全港第3條收費電視頻道 I Love 電視台正式啟播。I Love 電視台創作新一代，有節目實會預埋你。隨意門啊！死啦！今夜啊，冇船入長洲噶啦，到時咧靜就會俾記噶啦。丁，快嚟幫我啊！丁啊，今次你要幫我啊！丁，有咩事啊？冇船入長洲啊！行開啦，等我攞啲法寶出嚟幫下你。隨意門，喂，不過咁細道門點入啊？試下啦，得㗎。入去，喂，咁細點入啊？慢慢入到嘅。哦，你唔好咁快，慢慢入，慢慢入啊！睇住我，你跟住我呢個速度，我趕時間㗎喎。你行先。哦，慢慢，但係都要慢慢。我唔理你，我趕時間啊！喂，我棘住咗隻手喎。咁樣，你用呢隻手入先咪得咯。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要我幫你啊？嗱，咪入到咯。我隻手去咗長洲啦。咁你個手入咗長洲先咯。咁啊？嗱，幫唔幫到你啊？因為我隻腳入先啦。喂，唔係㗎啦，我幫你去長洲嗰邊睇睇個環境點先。你行開先。哦。OK 喎。喂，有冇到大到啲嘅門啊？其實。你想要個大道啲嘅門係咪？係啊。但係嗰度大道啲嘅門中間有個字㗎喎。咩字嚟㗎？就係我而家要送俾你嘅字喎。你係咪要嗰個大門先？你攞出嚟咯。好，我就換到大門俾你。哇！真係好大道門啊！點解你個袋可以收到咁大道門嘅？啊，點用㗎？好容易嘅啫，你開咗道門先啦。哦。咦，唔得嘅？係啊，要踢開佢嘅。得㗎啦。哦。開唔到喎。啊，鎖匙。啊，得㗎啦，而家。啊，不如你示範俾我睇下先啦。好啊。啊。好容易嘅啫，打開道門，行入去。喂，你去咗邊啊？咁樣咧，你就去咗第二度㗎啦。喂，我唔同你講咁多，我都要去長洲啦。喂，我到咗長洲啦，好唔好玩啊？麻麻地啦。我又入嚟先。點啊？整幾耐啊？快啦，快啦！邊度揾翻嚟㗎呢個開鎖佬？喂，乜叫做開鎖佬啊？佢叫做神奇開鎖佬，唔係，係神奇開鎖佬。有幾神奇啫？啊，佢最神奇嘅地方咧，係同神奇開鎖佬係一樣嘅。神奇開鎖佬同埋神奇開鎖佬係一樣。係啦，兩款，同神奇開鎖佬，神奇開鎖佬一樣嘅。你要開幾耐啊？開鎖佬？俾多半日啦。我哋喺度3日啦，仲未翻到去啊？快啦，快啦！我喺長洲揾份工算啦。喂，有份工介紹你喎，做開鎖喎。我好猛啊，娜娜，我揾唔到書啊，我好心煩啊。咩事喎？因為咧
聽日明明考 LMF 噶嘛，但係温錯咗周星馳啊。再揾過咯。唔得啊，因為 Mabel 咧同我講咗鬼故，我而家好驚啊。Mabel，咪隔離班個 Mabel 咯。譚美寶，做咩啊？譚美寶早幾年已經瓜咗㗎咯哦，咁佢早幾年之前同我講落嘅。嚇死我，嚇死我！佢話咧，你嗰本書係佢㗎。你睇下仲喐㗎而家。幾年前已經話我今日揸住本書係佢，嚇死人咩？我唔揾呢本啦，我揾香港口琴70年。你知唔知啊？一陣上體育堂，我就好擔心啦。事關 Mabel 曾經同我講過一個關於呢個泳池嘅鬼故啊。我唔想聽啊！你唔好講，我哋一齊吹口琴咯。哦，好啦。唔係啊，你聽我講先啦。唔聽啊！佢話咧，啊有一晚有個人去泳池游水喎，啊游啊游，游啊游，冇啊游啊游，冇啊！即發現原來泳池冇水㗎。咁嗰啲水係咩水嚟嘅咧？咩水？原來坑渠水嚟㗎。之後佢繼續游啦，仲有㗎。游下，佢見到，咦？點解有啲血喺度嘅？因為你嗰啲唔係啊，好驚啊！原來成個泳池都係血啊！不啦，血泳池。血池，咁啲鬼喺邊咧？我想問。啲鬼休息冇出嚟啊！唔係咁你話係鬼故嘛？個泳池有坑渠水啦，嗱，初初係坑渠水啦，跟住又有蝦血水啦，已經係好唔合情理㗎啦。咁跟住你話係鬼故，我聽嚟聽去都冇鬼嘅。咁啊？個男仔最後點先？個男仔之後咪沖身走咯，冇死到嘅。因為佢嘴角呢度有滴血咯。哇！好恐怖啊！最後先講呢個重點。人哋其實做咩啊？啱啱嚟嘢，所以心緒好不寧。咁關個泳池有血咩事啊？唔係，即係我自己驚啫。你嗰個故事唔驚嘅，不過我自己心緒不寧咯。咁你有冇啲驚啲㗎？所有嘅嘢已經放晒落呢一本音樂紙5線度，好恐怖啊！嚇！你講到咁叻，你有啲咩恐怖嘢想話俾我知啊？你係咪好淡啊？好沙啊聲！係啊，呢一個係關於校園嘅鬼故事嚟嘅。哦，係點啊？話說有一日學校得返2個女學生，咁咪執笠咯。唔係嗰日走晒啫啲人。不過啱啱嗰日咧就剩返2個女學生喺度。話說嗰日學校剩返2個女學生，好似我哋而家咁樣。然之後其中一個女學生就話：不如玩碟仙啊咁樣。兩個人點玩啊2個人唔可以玩碟仙咩？1個人都可以玩碟仙㗎啦。音樂紙5線係咁講㗎，你唔好駁估啦。好啦，佢話嗰2個女學生玩碟仙，一齊將隻中指，知唔知邊隻係中指啊？我而家俾你啊！唔使啦，我知道。 1、2、3、4、5，呢隻就係中指啦。哦，呢隻係手指公，手指公。呢隻咧？呢隻手指公，呢隻手指公，呢隻係中指。呢隻中指。我都知啊。咁跟住點啊？嗰個女學生將隻中指放喺隻碟入邊，放喺隻碟入邊。唔係放喺隻碟上面。哦，哇！未開始玩啦，個碟面度有滴血啊！
又有滴血嚇，咁點啊？跟住一拎起咧，原來係豉油嚟嘅咯，一個豉油碟嚟嘅。就咁音樂節唔似係咁寫嘅喎。唉，我唔同你講啦 ，Miss 咧催我哋上堂啦，我哋照走啦。我哋照走啦，走啦，好啊！我都放低埋音樂展示同埋香港香港口尋所香港口吟術70年先，我哋行啦！喂，你行咁快嘅？行啦嗰啲！哇！你冇嘢，你做乜嘢啊？喺大庭廣眾做埋啲咁嘅嘢？咩啊？你話你咩啊？咩啊？我倒瀉水啊！哦，sorry 啊，我誤會咗你，我以為你飲啲我嘅水啊！唔使啦，唔使啦，唔使啦。哇！你睇下 Simon，哇，佢真係好有型啊！好靚！你知唔知咧？咩啊？我前嗰排咧，由 MSN 度識到個男仔啊！哇，對眼咧係閃到咧，閃到咩啊？閃到好閃㗎隻眼，叮叮叮，好靚㗎！不過唔啱我口味啦，而家。點解啊？你知唔知啊？我喺 Friendster 嗰度啊，識咗條仔啊！做咩啊？你喺 MSN 識人都得咯，我 Friendster 識咗條仔做咩啊？唔可以講呢啲 wordings 㗎。唔可以講 Friendster。佢咩唔俾講啫？條仔啊！咁你又講。我講咗咩頭先？你講條仔咯。唔想講。我喺 Friendster 識咗個仔啊，唔係識咗男仔啊，眼閃嗰啲冇用啦，哇！啲頭髮蝕晒落去。你知唔知啊？我識嗰個咧好多毛㗎，我中意個都係。你又中意？你咪中意眼閃嘅咩？眼閃又多毛咯。咦？佢哋喺度打波添啊！你見唔見到啊？好靚，Simon！嗱，你冇嘢啊嘛？嗱，我哋話咧，白一聲啊，大佬！哎呀，咁哎呀，唔好意思啊，有冇事啊你？有冇事啊？你點打波㗎你啊？打波！冇事啊！俾翻個波。俾翻嚟啊！唔該晒，好靚啊你兩個，下次見啦，拜拜。啊！佢唔望住我話我好靚咁怪嘅佢，即係中意我多啲咯。你冇嘢啊嘛？而家單波智狼啦。不嬲你裝假㗎啦，你真㗎？我真。Sorry， 我唔知你真㗎。唔緊要。快啲過嚟！快啲換衫，上完游水堂，我哋去食 lunch 喎。而家好啊！我好肚餓，我想食咧大媽腸啊，霹靂大媽腸啊。霹靂係啊。霹靂。我一諗起霹靂大媽腸就諗起阿龍啦。點解諗起阿龍嘅？因為咧，阿龍係賣霹靂大媽腸噶嘛。哦，喂，你知唔知咧？學校出面嗰檔士多咧，嚟咗一堆象拔蚌啊！象拔蚌？係啊。佢點㗎？你可唔可以？係小食嚟嘅，咁大條嘅。咁大條係小食啊？點食啊咁？唔好咁執着啦，係咁大條嘅小食咯。哇！喺士多咧一串咁樣轉，嗰個象拔蚌咁樣食嘅，諗起就想食啦。你唔切片？我唔中意切片，我中意成個咁樣咯。喂，我介紹樣新嘢俾你食啊！呢樣嘢叫做咧大冬菇啊！係咪有人入嚟啦？快啲換衫啊！你知唔知嗰啲大冬菇嗰個莖啊？咁粗，OK 喎。咁粗嗰個莖。個莖咁粗。係啊，但係你嗰個菇頭咧係咁細嘅啫。哦。咁咯。菇頭。好唔好啊？咁粗，菇頭咁細。係啊。哎呀！
啊，殺人王啊！催我哋換衫啦！俾住先啦，我好肚餓啊，不如食少少嘢先啦。哦，食呢個啊？隕石啊！唔係啊，係生根嚟嘅，一浸落水度，哇！拎出嚟，做咩啊你？咁樣食咯，好唔好啊？一齊食啦！益嘅，哎，快啲換衫先好啦啦！好啦，換衫。哎呀，死我唔記得帶泳衣啊！我哋睇下譚拔圖老師個 lock 架有冇先？我開唔到喎。譚家明老師會唔會有咧？都鎖咗喎。梅志文咧都冇喎。死啦，冇帶泳衣啊！唔緊要啊，你冇帶泳衣啊？不如你借俾我着咪得咯。我都冇帶啊。死梗啦今次。唔緊要，我 art 攞 D 嘅，我可以幫你畫泳衣。但我攞 A 嘅喎。唔好啦，我幫你畫啦。畫泳衣啊？係啊。好啦。好 beautiful 啊！係啊，好靚啊！點解個 swimming pool 咧 nobody here 嘅？因為咧，頭先我哋一行入泳池，啲人散晒啦，即刻。哎呀，點解接受唔到我哋呢個 body paint 啊？好靚啊！係啊，你幫我畫呢個標碼咧，真係狠狠有力啊！係啊，同埋咧，我係抄法國嗰款嘅。哦，你睇唔睇得出係法國嗰款啊？好，去游水啦，我哋。好啊好啊，等我帶個美鏡。叫啊！你玩嘢啊？副美鏡，你幫我畫相上去，係都畫落呢度啦。咁我而家點樣游水啊？吓？唔緊要噶，因為咧，你跌咗落水之後咧，個泳鏡就會自動褪翻落嚟。啊，你唔中意都唔緊要嘅，我等陣間等你游完，我抹翻佢，幫你畫翻啦。哦，好啊好啊，好啦，轉個圈先。好，落去啊，落去啊，落去啊。帶你睇過未睇過？睇啦！ I can speak English。人類貴為萬物之靈，但係對於大自然嘅理解又知得幾多呢？響神秘而遙遠嘅亞馬遜森林盆地入邊，其實仲棲息咗好多不為人知嘅生物。佢哋嘅生存模式，有助我哋人類反思自身嘅生存方式，同埋探究基因嘅奧秘。攝製隊喺當地土著嘅帶領之下，終於揾到呢一隻絕種嘅生物斜皮棍。攝製隊捕捉咗佢15日，終於等到佢喐咗一下。一年之計在於春，又到咗斜皮棍繁殖嘅季節啦。畫面好清楚見到斜皮棍阿芝開始思春啦。呢一種獨有嘅思春方式，係嚟自呢一隻史前生物斜皮棍獨有嘅。咦，皇天不負有心人啊！攝製隊竟然遇到另外一隻絕種嘅雌性斜皮棍，由南方而嚟嘅嘉偉，開始接近阿志啦。佢哋開始以獨有嘅腹部震動方式嚟吸引異性。睇嚟斜皮棍好快有佢哋嘅下一代。我哋清楚影到嘉偉將佢一個神秘器官放咗落去阿志嘅手上面。原來佢係擁有2個神秘嘅器官嘅。佢哋2個開始好有節奏咁樣進行。原來嘉偉都係雄性嘅斜皮棍嚟嘅。睇嚟斜皮棍阿芝要打破家族滅絕嘅宿命，仲有一段時間同埋努力先得啦。
各位市民好，午安。一節風暴消息，颱風徐錦江已經響萬馬以南結集成為一個8號烈風，現正橫掃江門一帶，並已登陸本港，造成多處地方水浸同埋破壞。以下落嚟喺半小時前颱風徐錦江掠過旺角嘅情況，交俾新聞部嘅關嘉美負責報導。關嘉美。好啊！我而家關嘉美咧就喺旺角嘅街頭嗰度咧，為大家咧報導一下風暴嘅消息㗎。咁啊，呢個風暴咧，俄羅納英咧就經已集結喺你嘅褲浪嗰度啦。咁亦都令到咧旺角街頭咧水浸㗎。咁啊，睇一睇咧，而家咧好多車都拋錨咧停咗喺度嘅。咁亦都係望到咧有好多嘅消防員咧已經係走緊過去咧，準備救人㗎啦。你可以望一望嗰邊啲人咧，就全部都係消防員嚟嘅。你睇下佢哋浩浩蕩蕩咧，已經係諗住咧去救一啲咧被困嘅朋友嘅。而亦都有啲市民咧好心急啊，自己咧整咗呢啲嘅橡皮艇咧，就趕住翻屋企。例如呢個紅色㗎啦，呢個紅色㗎啦，呢個係金色嚟嘅。呢個唔知咩顏色，好核突呢隻色。仲有呢個白色嘅橡皮艇，仲有呢個紅色，同埋呢個咧雙層嘅橡皮艇咧。咁啊，好多嘅市民咧都係趕住翻屋企㗎啦。咁啊，不過喺呢個風暴襲港期間咧，有好多嘅市民係唔識死嘅喎。你望一望咧，有好多朋友咧係企喺度睇嘢㗎嚇。留意到啦，嗱呢個小妹妹都有啦嚇。嗱，仲有呢一個。都係全部都好危險㗎。咁啊，轉頭翻嚟呢，我呢個關嘉美繼續喺旺角嘅褲浪嗰度呢，為大家直擊報導一下呢個風暴呢，俄羅納英啊吹襲你嘅眼窩嘅時候，究竟有咩事發生啦？好啦，轉頭翻嚟再見，拜拜。唔該晒，關嘉美。15分鐘之後，我哋會有詳盡嘅新聞報導，請留意本台進一步嘅風暴消息。歡迎嚟到文歌滿天星，跟住落嚟我哋會有精彩嘅音樂節目。呢個時候，我哋不如先睇一個 MV 先。壓力太多，停一陣，望下電視裏到底播乜節目，食下軟雪糕，撳下個 remote， 兩個喊毛一對。開聲講嘢，今晚個 show 極之勁，嚴陣費為國大唱老餅金曲。企起身呢位阿叔，我請你做。氣氛相當高漲，聲音失控，和家人合演紫菜記，和寶寶吃咖喱。除令肥姐急急笑，有我哋你的好知己，這一句諸君請緊記，屋企裏面舞台為你起，有我哋你的好知己，好軍備乜都交給你，有節目實會預埋你，今晚8點停一陣。回應同熱線全部已經開放，晚安我叫阿 Jam， 仲有呢位 download， 我叫 download 啊！各位香港觀眾，即刻開 show， 和燈車扮 Michael Jackson， 和光仔講嘅，我驚係放嘅，連隨令肥姐急急秒。
清緊記，屋企裏面舞台為你起。有我哋，你的好知己，好骨鼻，乜都交給你。有節目，實會預埋你。有我哋，你的好知己，這一句諸君請緊記，屋企裏面舞台為你起。有我哋，你的好知己，好骨鼻，乜都交給你。有節目，實會預埋你。有進步，永遠有進步，小苦惱，心中小苦惱。當然我哋有時亦跌倒，小都大，個個小都大，不足怪，根本不足怪。世界像是個大懷抱，有進步，永遠有進步，小苦惱，心中小苦惱。當然我哋有時亦跌倒，小都大，個個小都大，不足怪，根本不足怪。世界像是個大懷抱，有進步，你的好知己，小苦惱，心中小苦惱。小都大，我哋有時亦跌倒，小都大，佢的好知己，有進步，永遠有進步。世界像是個大懷抱，世界像是個大懷抱。送上我一首歌，呢一首歌叫做《沉默》。Silent is silent. Silent is good. Thank you. 係咪好好聽？好難聽啊！ Silent, not good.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silent? 哎呀！阿爾蓋貝達群島位於後庫朗南海域，面積約300萬平方公里。 人口大概有2-3個，島上面嘅居民主要為漁民同埋變性人居多。著名嘅節目係行山同埋瞓晏覺。香港變咗好多啊！ 以前咧，呢度全部係海嚟㗎，呢啲嘢全部冇係海嚟嘅。以前好多白粉佬啊，吸毒仔啊，而家呢一度全部都係夢想家、理想家、會計師、地盤佬、車仔麵檔，而家好唔同啦。香港人氣組合 I Love You Boys 嘅靈魂人物殷子康。 平時嘻嘻哈哈，但當佢去到阿爾蓋貝達群島，見到當地人民嘅生活嘅時候，佢仲笑唔笑得出呢？其實佢哋好慘㗎。 我諗我哋有時每一日都食得好飽嘅時候，唔會知道第三世界國家嘅人，佢哋每一日都唔會話每一日哦 ，sorry， 可唔可以再嚟講？ 即係唔會話每日都可以好似我哋咁樣，有時食
豆豉鯪魚有粒豆豉絲喺度都唔覺，佢哋冇咯，未必每一日都可以食得咁飽咯。當地人有個習俗㗎，就係如果朝早嘅時候見到啲阿伯啊或者阿婆嘅時候咧，要俾一張香味貼紙佢。咁其實啲後生仔咧都袋住好多香味貼紙喺個袋嘅，但係有啲後生仔咧，因為希望自己可以創出自己嘅新天地，唔循住之前嘅人行過嘅路再行，咁佢哋咧就開始嘗試反叛，唔俾香味貼紙啲阿伯同埋阿婆。呢啲後生仔佢哋本來都好有理想，好有夢想。但係政府接納唔到佢哋行嘅呢一條新嘅路，所以將佢哋囚禁喺呢一個監獄度。Hello。其實自由會唔會我哋得到太多，唔識得珍惜啦？殷子康，藝名少爺占，97年加入商業電台，成為唱片騎師，以誇張嘅演繹同埋囂張嘅態度為人所熟悉。千禧年之後，更加與 DJ Donald 組成 I Love You Boys， 喺09年仲計劃搬到青海紋身。究竟今日佢嚟到阿爾蓋貝達群島有啲咩嘅遭遇呢？平時如果放假都係去美國啊、夏威夷啊、東京啊咁樣，咁我諗好多香港人都係啦。但係嚟到呢一啲咁需要我哋去關心、俾多啲愛心嘅國家咧，我自己都係第一次咯。但係我諗呢度會俾翻一啲嘢我㗎。我唔知，我諗我需要一啲時間去適應呢一度咯。平時一大班 fans 跟出跟入嘅少爺占，一個人嚟到阿爾蓋貝達群島，當然佢有啲心急。究竟呢度嘅路應該點行呢？好在我哋為佢安排咗嘅變性西人，經已出現咗嚟迎接佢，而少爺占亦都放心好多。當少爺占見到呢個變性西人，第一條問題就係問：你呢件衫喺邊度買嘅？當其時我踩住架單車，好想嗌出嚟，將自己平時好緊張嘅自己釋放出嚟。我想記載翻當其時嘅聲音啊，係咁嘅。哦，哎呀！哦。咕吱咕吱咕吱咕。呢首歌係我作俾自己，乜都有啊！揾咗好多錢，然之後遊艇有，私人飛機有，寶馬、Benz 乜都有。但係驀然回頭，我先發覺自己原來未曾擁有過一架單車。原來踩住單車嘅感覺係咁自然、咁爽嘅。響最唔舒服嘅日子，佢都俾到我一種好安全、好舒適嘅感覺。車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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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己好開心啊，因為好中意踢波㗎我覺得足球係世界語言啦 ，ball is language。今次電視台可以安排到我嚟到呢個奧脫福球場 （Old Football Place） 呢一度去睇國家隊嘅訓練，又感受深一層咯。好似覺得即係世界冇欠咗你㗎，有時啲嘢你俾翻咩個世界俾翻咩你嘅。May the bubble be with you 真係
冇諗過會喺呢一度撞翻一個10幾年都冇見嘅朋友。我諗香港嘅觀眾咧對佢絕對唔會陌生啦。唉，客氣啦，香港嘅觀眾又點會再記得我啊？而家有咁多 artist 啊，衛蘭、衛詩啊，又有劉丹，佢哋成班咧都係後起之秀嚟噶嘛。點會唔記得你啊？劉以達。Hello， 好開心。今日有咩風吹你嚟呢一度啊？你而家生活點啊？我而家生活啊，係啊，我諗好多香港嘅觀眾其實都好記得你之前嘅作品啦，包括鬥雞眼啊。係啊，誒唔好再講呢啲嘢啦。係咯。我而家生活即係離開咗娛樂圈，我個人即係冇咁大壓力。咁我平時都係去同嗰啲街坊捉下棋啊，睇下報紙咁樣，咁咪一日㗎啦。係咧，你又吹咩風嚟呢度咧？我其實同你之前嚟呢度，我諗嘅原因都係差唔多，即係好似工作壓力好大啊，或者有時我都迷失咗，我唔知自己究竟係做緊乜嘢咯。其實我哋做呢行真係即係壓力好大，即係你話即係喺呢個鏡頭面前係咪做翻自己？有時我都迷失咗。不過自從我嚟咗呢度，見到有好多嘅朋友，佢哋都話不如放低自己嘅名利，做翻自己。所以啊，班班啊、林林都喺嗰度開咗間餐館。係啊，不如我哋一齊去食啲嘢咯。平時喺香港，佢唔敢喺餐廳嗰度食飯嘅。每一次佢都係打包拎走，返到屋企解除所有嘅束縛，淨係着住條底褲喺屋企嘅露台嗰度慢慢嚼，慢慢嚼。但係今次嚟到阿伊蓋貝達群島，佢感受當地人民嘅生活，所以佢嘗試搭台。而身邊嘅劉以達，你睇下佢，亦都經已融入咗當地嘅生活，所以對於少爺尖隔離有變性人挨喺度，佢一啲都唔覺得出奇。今日嘅主角少爺尖向阿伊蓋貝達群島出發，嚟到呢個陌生嘅地方，所有嘅事情對於佢嚟講都係有趣嘅。究竟佢見到啲乜嘢呢？究竟佢掂到啲乜嘢呢？究竟佢喺度做緊啲乜嘢呢？究竟佢喺度食緊啲乜嘢呢？究竟佢鬧緊啲乜嘢呢？究竟佢喺度做緊啲乜嘢呢？究竟佢喺度做緊啲乜嘢呢？究竟佢喺度做緊啲乜嘢呢？轉頭翻嚟，我哋睇下佢究竟佢喺度做緊啲乜嘢呢？晚安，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Hello， 一節風暴消息，颱風徐錦江已經響廈門以南結集成為蘆葦江啦，現正橫掃江門一帶，並已登陸香港，造成多處地方水浸同埋破壞嘅。呢個係4日前颱風掠過旺角嘅情況，交俾新聞部嘅關嘉美去報導。唔該，關嘉美。好啦，我關嘉美咧，繼續喺旺角富浪嗰度同大家講一講風暴啊，俄羅納英嘅影響市民嘅問題嘅。咁啊睇到咧，而家啲風咧已經改名叫做咧張錦程嘅，推到啲巴士咧周圍飛，睇下呢架車，哇藍色嘅車過埋嘅巴士啊，影翻呢一邊先啦，唔該。咁有好多市民咧亦都係唔識死咧，繼續企喺度睇風嘅，其實好危險㗎。咁亦都講一講啦，教育處啱啱話俾我聽，就同你講嘅，所有中小學咧就停學1年嘅，所有同學咧就唔使翻學1年咁多，不過幼稚園嘅學生咧就要嘅，因為咧佢哋而家呢個時候咧就5歲嘅。好啦，咁我而家咧就繼續講一講，而家啲風咧好明顯咧，哇吹到件衫都甩埋啦，咁我而家好凍啊，咁我唔同你大家講住先啊，咁我稍後時間咧繼續同大家講一講咧呢個風暴啊張錦程啊點樣影響你阿嫲個額頭嘅情況嘅。好啦，交翻俾直播室先，唔該。哇，睇嚟情況真係非常之嚴重喎！啱啱收到消息咧話，
哦，個風球而家打到嚟直播室呢一度啦。我而家趕住要走啦，15分鐘之後我哋會有詳盡嘅新聞報導嘅。哦，有好多老人家同埋女人咧，而家都趕住去買米啦。咁我諗咧，大家記住快啲去買你需要嘅用品啦。咁轉頭再見啦，請留意本台進一步嘅風暴消息。係咁啦，拜拜。拜拜。今日我會探訪一個當地嘅屋企人嘅家庭，咁唔知個情況會係點樣咧？但係我諗可能都同我自己喺香港住開幾千尺嘅差唔多啦。而家上去啦。你谁啊？你叫什么名字啊？你找谁啊？你找谁？你找谁？啊？你好啊！你不懂我的話。好唔同咯呢度，我哋喺香港可能有好多即係唔同嘅通訊設施啊，一啲溝通嘅設施啊。譬如係手提電話啊，或者係即係自己喺屋企用嘅電話咁樣，但係嚟到呢度好唔同啊，環境好差啊，連凳都冇張。喺呢個時候，佢哋人與人之間反而嚟得更加親近。譬如佢哋嘅溝通方法咧，就其實靠呢兩支嘢嘅。我而家係同佢溝通緊嘅，係嘛？婆婆啊，其實你喺呢度嘅生活覺得點啊？差啦，差，爸差。佢話咧，其實都唔錯嘅，覺得。其實每一日你哋係點樣過嘅咧？即係每一日。好慘啊！佢哋講嘢都咩意思？佢哋可能連語言啊都冇。你哋估下呢度係咩嚟嘅？呢度嘅人咧，如果有一條咁粗嘅眉咧，就代表佢好富有啊！雖然呢度嘅環境好差，可能凳都冇啊，衫都冇一件咁樣，但係一條咁粗嘅眉咧，就已經代表咗佢心靈係好富有嘅。婆婆可唔可以講下你而家身家有幾多？B B咧，即係解自己顧自己嘅，因為個音係 B， 即係自己顧自己，即係話咧佢哋其實自己覺得係夠咧就夠㗎啦，係咪咁解咧？即係舉一舉手，如果係嘅話。婆婆可唔可以教我哋講一個即係你哋呢一度嘅同人打招呼嘅一句説話係點咧？我是潮州人，潮州啦，謝謝啦，啊謝謝啦，潮州啦，謝謝啦，成句係點啊？成句。我係潮州人。哦，我係潮州人，我係潮州人。好啦，我哋又學識一句呢一笪地方嘅説話，點樣話？點樣話嗰句嘢係？我是潮州啦。
我是屌酒量。好開心佢哋準備咗一餐好豐富嘅晚飯俾我食，因為可能佢哋平時自己咧都即係唔會咁豐富，但係佢哋招呼客人咧係好周到嘅。喺呢餐飯度，除咗我同埋婆婆之外，仲有佢嘅妹妹。佢話妹妹後生嘅時候係一個歌星嚟嘅，出過張唱片叫做《花生》。一路食飯嘅時候，妹妹仲將呢一首叫做《花生》嘅歌哼咗出嚟。後嚟我哋仲一齊作咗一首歌，我仲記得嗰首歌係咁唱嘅。呢一個咧就代表佢哋即係覺得呢個客人咧好好啊，咁先會走出呢一個樂曲嘅。同少爺尖一齊食飯嘅呢位婆婆，除咗唱出佢當年推出過嘅唱片當中收錄嘅歌曲《花生》之外，仲話俾少爺尖聽呢一首歌原來係當年攞咗叱咤10大其中一個位置。佢仲記得當年頒獎俾佢嘅係 Kuda Mini。專業推介叱咤10大第3位。人哋話佢係唱歌，我話我中意聽歌，係你啦，阿婆花生。每次阿婆諗到呢個情景，佢都會笑得好開心。科技真係影響緊我哋嘅生活啊，亦都影響咗環境。我聽啲村民講，以前呢一度係海嚟嘅。佢哋話細個嘅時候喺呢一度有好多唔同嘅建築物，佢哋喺度玩。但係今時今日，我哋只係見到一片荒廢嘅地方。今次喺呢一個旅程裏面，我自己學到嘅就係，以前我係一個好多人會照顧我嘅人啦，而我亦都會發佢哋脾氣。但係經過咗今次之後，我就清楚了解到，其實我哋唔係一定需要科技嘅，科技只係去 support 我哋嘅生活嘅啫。只要我哋笑着去面對嘅話，人與人之間其實都可以好和諧咁樣生活。去完呢一次嘅探訪體驗之後呢，我領悟咗一樣嘢。我諗而家暫時都未有人會諗到，或者可能會覺得我呢個諗法好 crazy 嘅，就係地球係圓嘅，可能唔係好圓，但係係圓形嚟嘅。你問我乜嘢叫做金錢？以前我睇得好重嘅，覺得錢係萬能嘅，冇錢就萬萬不能。但係我喺呢一度幾日嘅旅程裏面，我學識到咧就係錢唔係最重要嘅嘢，最重要嘅嘢係人與人之間。喺短短嘅半個小時，少爺尖喺阿爾蓋貝達群島尋找到自己，佢亦都決定留喺呢度長住。就算佢嘅好朋友劉以達同埋電視嘅監製趕佢走，佢都唔肯走。我哋相信廣播界將會失去一名獨當一面嘅 DJ。我哋祝福佢，保佑佢。好歡迎大家收聽少爺尖呢一個節目啊！每日都是 Sunny Day。你好啊，點啊？今日覺得點樣啊？今日開唔開心咧？我就好開心啦，哈哈哈哈哈！咁咪就好開心咯，係嘛？你哋咧今日神奇時光機。
死啦！仲有咁多書未温，聽日測驗實唔合格啦，媽咪又會打我噶啦！丁啊，快啲俾法寶幫我下手啦！幫你下手係嘛？係啊，好啊，我有邊次唔幫你嘅？不如俾啲法寶我啊！喂，呢條係褲嚟，呢條褲嚟嘅咩？擺明個袋喺呢度啦，大佬。sorry，會坐喺呢度嘅咧？唔好意思。喂啊，有咩方法咧可以令到我知道聽日試卷係點樣？等我咧翻去睇下，然後咧就可以知道答案啦。神奇時光機咩嚟㗎？係一個好神奇嘅時光機啦，顧名思義啦。有咩時光機唔神奇㗎？嗱，其實你只要咧將個人捐入去呢度，你擺明見到好神奇啦呢個時光機。哦，你走入去咧，咁你就去到神奇時光機要去嘅地方㗎啦。咁你入去俾我睇下先啦。好啊。唉，冇啦，就嚟測驗啦，我入去先。哇，咁窄嘅。入去啦。點啊？咦，大你翻咗嚟啦？係我啊！做咩事你咁驚嘅個樣？係我啊！我個樣唔同咗咩？你邊個嚟㗎？講嘢又對唔到口型。哇！我嚟㗎！我嚟㗎！唔好打！我真係好驚啊！Can you speak English？ 生命大波波。我哋嘅攝製隊繼續拍攝住呢一隻上古嘅生物斜皮棍阿志。作為現存唯一上古單細胞無性繁殖生物嘅阿志，佢開始咗不假外求嘅交配行為。攝製隊足足捕咗1年，先至拍到佢自我交配嘅情況。我哋清楚見到阿志將佢一個神秘嘅器官放咗入自己嘅器官度。阿志好似發現咗個鏡頭咁樣，仲講出咗3個中文字。呢個咁偉大嘅無性繁殖過程，終於俾我哋拍攝到。無需要好似人類懷胎9月，話咁快，斜皮棍阿志終於成功分裂咗。我哋仲第一時間收錄到阿志呢一個 BB 未拎嘅第一句聲音。話咁快就做咗人哋爸爸媽媽。阿志同埋佢嘅仔仔未拎，係咪好似樣呢？What are you doing？ 明匪 Sleeping. I'm sleeping. You are Philippine? Or are you Philippine? I'm Philippine and I'm sleeping. I'm sleeping and I'm Philippine. Okay. You are Philippine and you are Philippine. And we are Philippine. Philippine love Philippine. เกร่งกริ้ว Let's do chicken. Hey, Xiao Meng. Your chang is going out. It's for you. My master want to eat chicken for breakfast today. Your master will love it. How about chicken? Yeah. I got yellow chicken and golden chicken. And I show you the magic. This is chicken wing. Yeah. And this is chicken leg. Yeah. And this chicken put all his leg into his hole. You see it?
toe? Yeah. Yeah, I love toe. Oh, so you keep it? You love too. Not really. Actually, I'm a chicken. I'm a chicken. Oh, Yeah. how much is it? Wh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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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No, forget it. Forget it, okay? This chicken is sleeping, and you can wake it up. Wake it up. Yeah. Yeah, wake it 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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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I think my master will love this chicken for his breakfast. See you. Bye-bye. Bye-bye. Hey, you didn't pay me. Let's have three. Welcome. All the classmates, please read the new vocabulary with me. Okay. Okay. Chop rice. Chop, Chop rice. Pop chop rice. Pop chop rice. Yes. And Yes. and And half have flat bread. thin. Fin. Have Yeah. friend. Goodbye. Then. Okay, please hand in your exercise book to me later. See you next time. Oh, you. Excuse me. Good. You are welcome. Hello，又嚟啦，晚安。一節風暴消息，好多風暴。颱風關嘉美已經喺孟買以南結集成為一個風球啦，現正橫掃江門一帶，並造成多處地方水浸同埋破壞。跟住落嚟，有請新聞部嘅關嘉美負責報導關嘉美呢一個風球嘅消息。關嘉美交俾你啦，關嘉美。好啊，關嘉美咧，繼續喺旺角富朗咧，同大家講講風暴消息嘅。啱啱收到消息啊，就係呢個風暴咧，將感情已經改名叫做盧婉欣啦。而盧婉欣呢個風咧，其實同衛蘭咧都幾相似嘅，因為咧嗰啲風同雨咧都好大嘅，睇下我哋個咪牌都溶咗啦。而嗰啲巴士咧，繼續俾啲風咧吹到喐晒嘅。咁啱啱咧又收到好多消息嘅，就係啲棚架啊、水氹啊，全部都發生晒。咁啊，搞到大家想哇！而家成個啊〜嗰啲招牌啊，呢個叫咩招牌喎？就係咧豪情少婦啊，招夫周道啊，喺3樓按2字嗰度咧，就經已咧成個咩牌咧車咗落嚟我呢度啦。咁同大家講一講咧，啲風咧入咗我個肚嗰度啊。咁所以咧成個風嗰個影響咧好大嘅。咁稍後時間咧，我關嘉美繼續同大家喺旺角富朗講一講咧，呢個風暴影響你阿爺嘅後背脊咧，嗰度有啲咩嘅影響嘅，好唔好啊？我死啦！唔該晒，新聞報導員嘅報導。有關呢位新聞報導員係生係死嘅消息咧，我哋過一排之後會有詳盡嘅報導啦。請繼續留意本台其餘嘅新聞。再見。歡迎晒咁多位小朋友，講得好好啊！多謝。開始啦喎！好好啊，你哋。好啦，我哋又嚟到校際時事及學術唔識問答比賽。好好啊，你哋。好好，你好，我係今日嘅節目主持人。好好啊，你哋。我叫做 Wasabi。我係佢嘅人啦。佢叫做
蔡康年。今年係咩年？蔡康年。好好，冇錯。This year is 蔡康 year。 That's right。好啦，我哋呢個時候就開始我哋嘅問答比賽咯喎。首先望一望鏡頭，有2間學校嘅同學已經喺呢一度啦。我想問係咪停電啊？可唔可以開燈咁樣咧？哇，好殘眼啊！好啦，首先有呢一間學校，佢係星米加達波耶波羅蜜書院，好好啊，簡單。啲掌聲佢哋。跟住有長洲漁民樂周宏斌職業先修紀念中學。好啦，喺呢個時候，我哋要講下呢個遊戲嘅玩法咯喎。好複雜噶喎。聽住啦，我哋問，你答。你哋咩啊？準備好未啊？未搞掂啊！未搞掂啊！未？係啊，我要影貼紙相啊！未啊？啱啦，問第一題啦，好唔好啊？好。第一題問題，地理題嚟嘅。牛頓係邊個發明嘅？牛頓係地心吸力發明嘅。錯，係佢爹哋媽咪發明㗎。搞錯啊！呢位同學你好驚咁喎個樣。冇擘大個比錯喂。問啦，八婆。第2條，請問呢個咩嚟㗎？個掣喺呢度啊！我撳咗啦，頭先。撳咗啦。係呢個係咩嚟㗎？頭先嗰個。有光嘅，睇唔睇到我㗎？好驚我走光。睇到答嘅。嚇？呃你啫。答案係蘋果。蘋果。蘋果。唔係啊，答案係橙嚟㗎。好啦，嚟到第3題啦。請問圖中呢2個人係邊個嚟㗎啦？邊個？邊個？睇下先邊個？我啊，我。錯，唔係話你，話佢哋係你嚟㗎。你啊，我啊。你唔好同拗啦，呢啲嘢唔好同拗，係你。我嚟㗎。你啊，我嚟㗎。好答。佢係啦，都可以，都啱。係佢嚟嘅。佢或者你都啱。唔好意思，對唔住。我係錯嘅。我錯。我錯，對唔住，我錯，我錯啦。翻屋企先。我做咩？你做咩？你做咩？你做乜嘢？好啦，準備第4條嘅問題咯噃。做咩斷咗嘅支咪？錯落。係表現我嘅狀態㗎。物理題啦，物理題啊！我唔好意思，我覺得我哋個妝好似太白喎，你覺唔覺得？係咩？我頭先望到個 mon 死咗咁，好似。你會唔會真係死咗？其實我哋而家喺邊喎？我喺你個心嗰度啊！物理題，請串出 teacher 呢一個字啊！唔該晒。T E A G H
A。錯咗，有冇補答？記得 T E A C H E R。啱咗。搞錯啊！結束障礙。搞錯啊！文盲嚟比賽啊！邊個講嘢啊？我啊！你做咩講嘢啊？你哋準備好未？唔夠你多口。第5條。關鬼事啊！問條深啲嘅，未問啊，問條深啲嘅。好。唐詩做隻貓，做隻狗，不做情人。下一句係咩？貓做隻寵物至少可愛嘅迷人。錯晒。你知啊？我唔知喎。鐵柱都可以磨成針。啱啊！邊會㗎？邊會？咩邊會啫？一定唔係。咩一定唔係啊？你講乜嘢一定唔係啊？錯啊！錯啊！錯啊！有答錯啊！佢有痰啊！佢有痰。有痰啦！搞錯！咩搞錯啊？咩搞錯啊？咩搞錯啊？你講乜嘢？唔好打交啦，你哋。唔好影住，唔好影佢哋住，唔好影住，唔好影佢住。你哋會有報應㗎。係啊。問啊！成日睇戲咁喺度。Oh sorry。Oh sorry。問啦。問啦。請問圖中呢一位男人入廁所做乜嘢呢？去廁所。錯。我見過佢啊。我知啦，盞燈快過我哋撳掣咁得意嘅。哦。我知啦，原來呢個先係掣。我使乜撳掣？點解唔識嘅咁？玩夠未啊？ Sorry，唔好意思。你哋答錯咗，你唔好理咁多。哦，你答擺咗上台。講咩？講咩你？講咩？關唔關你事啊？你有冇啊？你答。做生意開檔翻工，因為我見過佢喺嗰度咧，收120蚊。冇錯啦。啱咗啦。好叻啊！我係開檔嘅。啱晒。咁都啱。好啦。今日勝出嘅學校就係你哋啦。聖米加波嘢菠蘿蜜，你哋間學校名可以改下佢嘅。總之係你哋贏。哎呀，你哋好可憐啊！俾心機讀書啦。Bad。總之你哋今日咧攞咗好多豐富嘅獎品嘅，包括車。仲有樓。哇！仲咩？你變咗聲㗎？仲有送俾你有男人一個。冇錯啦，就係我啦。唔係呢個男人唔送呢個男人。好，下次再會。拜拜。記住我個名，我叫做蔡康年。我先係蔡康年啊！你係蔡康年。我係蔡康年。今年係蔡康年。拜拜 ，Wasabi。熄燈啊！熄燈。我哋咧唔要響光猛嘅底下咧退台，退落台。好開心今日可以送首新歌俾大家聽，呢一首歌係我嘅成名作《手錶未上鏈》，今日有一個比較迷幻啲嘅版本嘅。彈唔到嘅關係我都係清唱啦。滴答滴答，為何不動了？原來手錶佢未上鏈。滴答滴答滴，滴答滴答滴。我隻錶
未上鏈。多謝。好難聽。豆腐 is good， 豆腐。耐人尋味。阿當啊，今次死緊啦！阿安咧喺屋企門口咧，佢話要打我啊！你快啲諗啲法寶咧，保護我啦！我唔會再保護你噶啦。點解啊？因為我已經過檔去咗阿安嗰邊啦。點解你兩個會喺埋一齊㗎？因為阿安好有錢，俾好多錢我啊！咩啊？阿安你賣番薯點會賺到咁多錢啊？賣番薯唔可以發達㗎，而家。係啊。賣番薯可以發達嘅咩？嚟啦，俾1000蚊你啊！啊！點解打我啊？唔係真嘅，唔係真嘅，發緊夢嘅啫我淨係發緊夢嘅，我淨係發緊夢嘅。哎呀！我副眼鏡啊，我睇唔到嘢啊，可唔可以配副隱形嘅俾我？Discovery Dino 生命大闊波。好啦，今日咧5場3鬥6咧就係二處。我哋嘅攝製隊繼續拍攝住邪皮棍阿志。係啊，阿志佢要進行一次長達15個月嘅結繭過程，就好似寄居蟹脫殼一樣重生。呢個係阿志最脆弱，同時亦都係佢生命裏邊最重要嘅時刻。今日都有唔錯嘅。好多邪皮棍就係因為俾其他野獸發現，然後食咗，所以先至會大規模滅絕。只要能夠過到呢一關，阿志就可以脫胎換骨，變成一種不一樣嘅美麗生物。生命的牙齒啊，點先？生命的牙齒我自己麻麻地睇好呢一隻啦，因為邪皮棍阿志終於揾到一笪冇人可以騷擾到佢嘅安全地方，進行呢一次嘅結繭過程。攝製隊一路陪住阿志，一路暗裏為佢加油。終於冬去春來，漫長嘅15個月過程，阿志終於響漫長嘅歲月之中甦醒過嚟，開始佢美麗嘅生命新階段。究竟阿志會變成一種點樣嘅生物呢？但係原來啊，馬會方面咧就唔記得咧拉開個閘啊，所以佢哋入咗個閘。千祈唔好眨眼啊！一起步嘅時候而家係點樣咧？一起步咧就穿過咗臭氧層啦，而家一路向住宇宙嗰邊咧進發啦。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就交俾左明呢度咧講一講個賠率咯。破繭之後嘅阿志係咪同之前好唔同呢？響呢一刻，攝製隊都禁不住讚嘆造物主嘅神秘同埋偉大。你冇咁多事啦！我報風暴嗰陣時，你喺邊啊？你飯都未食過，我食飯多你食飯。晚安，各位朋友！哇，而家出面打緊風啊！哇，勁到爆嗰啲風咧！哇，肥肥聲，我條胎都飛咗上嚟，真係有條胎飛咗上嚟，我而家整翻落嚟先。跟住最新嘅風暴消息，而家即刻話俾大家知，哇！出面啲風勁到不得之了，啲風勁到咧，勁到好勁啊！啲風，哇！啲風快到啊，好快啊！啲風。究竟而家出面嘅情況係點樣咧？我即刻將時間交俾關嘉美，關嘉美。好啊，又嚟到風暴消息啦！咁而家風暴啲雨咧，已經咧係浸到砵蘭街咧，去到2樓後座嗰度啦。咁咧已經非常之多水嘅。咁我哋睇睇現場嘅市民，究竟佢哋點做咧？而家，
喂，咁個復血咧咁多個男人咧，喺呢個時候咧，就入去寶蘭街嗰度啦。因為咧啲火爆晒，嗰啲酒店火爆晒，同埋咧啲雨啊好大。唉，咁啊係咁啦，拜拜。哎呀，真係辛苦晒你啦，關家美，唔該晒。啊呢一度，呢一次嘅風暴消息完畢啦，預料未來10年香港都唔會再打風噶啦。咁我都劈炮唔撈啦，拜拜。拜拜。我轉頭去報交通啊，轉頭再見，拜拜。人間有情，義不容情。你感唔感受到失去咗姐姐嘅感覺呢？ Dicky 仔等咗大半世，今日經過攝製隊嘅安排之下，終於有機會可以同失散咗60幾年嘅姐姐見面。當年呢，我就係同我姐姐喺呢度呢偷渡落嚟噶啦。呢度以前係海嚟啊，不過可能呢幾日呢猛太陽曬乾咗啦。咁嗰陣時呢，我同我姐姐一個波膽兩個人攬住喺陝西隨住水流嚟到西貢呢度登陸。哇，好危險啊！嗰陣時有鯊魚啊，我仲記得嗰條鯊魚呢食咗個女人咯。咁之後一個大浪冚過嚟，我同姐姐分開咗。後尾俾隻漁船救起咗，我就嫁咗俾個船主，咁就幾廿年啦。自古有云，搭着浪去火車上。Dicky 仔深信喺火車上會同當年喺海度失散嘅姐姐重遇。每個星期日佢都會坐上火車，一個又一個站經過之後都冇收穫，Dicky 仔就會流出傷心嘅眼淚，然之後痴痴呆呆咁樣返去揾佢個仔。每次諗起自己個仔，Dicky 仔就會越行越快，越行越快，越行越快，越行越快。Dicky 仔話：人生裏面最開心嘅事情，就係同佢個仔 Billy 玩打千秋啊！冇噶，我揾翻個仔，我見到佢開開心心，我都冇所謂啦。最緊要佢俾心機讀書，我點捱有咩所謂啊？喂，阿媽，有冇錢啊？唔係啊，嚟深圳冇帶錢，我要去蒲嘅喎，我會俾啲 friend 笑㗎，有冇啊？咁多錢做咩你？哇，白金卡，有冇嘢啊？唉，你自己搭車走啦，我唔送你啦。慳啲啊，香港，知唔知啊？俾心機讀書。得啦，唔好煩。俾心機讀書啊！火月耀人，親不識，子欲養兒，父錢債。Dicky 仔同所有香港人一樣，曾經每一日都係睇住價位上落。好可惜，一次金融風暴之後，將所有香港人，包括 Dicky 仔嘅夢想一次過吹散咗。嗰陣時個都咁做噶啦，我梗係跟噶。嗰個年代啊，求其買層樓都有得賺啊！咁我咪按咗層樓，借埋份糧去學人炒股票咯。點知我炒到股票，咩都冇晒。咁當年你咁樣做，你自己後唔後悔㗎？後悔？我話後悔㗎。最衰董建華搞咩8萬5咯，
又俾楊利偉同埋解放軍嚟香港咯，後悔係你唔係你唔理噶啦。每當夜闌人靜嘅時候，Dicky仔嘅工作先至啱啱開始。每一日、每一晚，Dicky仔都會沿住英皇道一路行，逐個垃圾堆去抄，希望可以抄到自己嘅理想。好好彩，今日佢喺垃圾堆之中抄到一個飯盒。辛苦咗一日嘅 Dicky 仔忍唔住，即刻將飯盒裏面嘅餸菜放入口裏面。點解頭先我見你揾到個飯盒，你都咁開心嘅？算好彩噶啦，因為咧平時我啲飯盒有痰，今日呢個冇痰，仲有隻雞翼喺度噶。600年前，Dicky 仔同所有香港人一樣，好容易就成為咗上市公司嘅營運總裁，手頭上仲有幾十棟物業。點解今日會搞成咁嘅呢？呢幾噸嘢原本係我噶，而家唔知邊個噶啦，衰貪心啊！唉，實賭錢，馬又賭，狗又賭，波又賭，外圍啊，麻雀館啊，牌九啊，天九啊，跟住仲有個澳門啊，唉。贏嘅咪包心似肚直落肚嗰度咯，輸咗第二支咪再賭過咯。點知有一日返到屋企，老婆同個女都走咗，我而家咩都冇啦。一念天堂，一念地獄。究竟喺公餘時間嘅 Dicky 仔又係一個點樣嘅人嚟嘅呢？好高興我又可以唱首新歌俾大家聽啊！跟住落嚟，我唱嘅呢首新歌叫做《Old Song》。是什麼？是什麼？哦，是什麼？原來是一埲迷幻的牆，我要衝過它，衝過它。哦，原來埲牆有道門。衝過了，多謝。咩事啊？眯埋眼先。嚇？眯埋眼先，為你好㗎。眯埋眼啦，耷低頭，再耷低啲。是那埲牆，白色的，阻擋我去向。竹蜻蜓，神奇竹蜻蜓。哇，好驚啊！阿當啊，呢度咁高點算啊？你跳落去先啦，我跟住會跳落嚟噶啦。哦，好啦。Hey guys！點解你唔嗌飛咧？
竹蜻蜓嘅用法係當你跳一下之後，你嗌飛，咁過3秒之後咧，佢會挫一下嘅。挫一下嘅時候，你再嗌多2下飛飛咁樣，飛飛咁樣，咁佢就會真係飛噶啦。但係你頭先咧以上2個步驟你都冇做，所以佢就唔飛咯。你唔好聽日先講，你攰啦。今晚Dicky仔又好似回復翻佢年青嘅時候一樣，同學生情人多方佳麗，成為好朋友。嗰次咧冇啊，啲 friend 又即係慫恿我咯，咁啊人一世物一世咯，咁我諗住即係唔會上癮咯，咁我諗住帶啊，但係點知貪方便冇帶。就瀨嘢啦！咁你有冇話俾你屋企人知啊？梗係冇啦，即係自己唔小心中招，仲有咩好講啊？講俾佢聽做咩啊？哦，咁係啊，咁你依家心情點咧？有冇啲咩説話同啲年青人講下咁啊？我覺得即係凡事即係小心啲。你可以教下教，又或者即係做足一啲所有嘅預防措施咯。咁玩都玩得開心啲咯。喺旺角街頭，即使受盡歧視，Dicky仔仍然忠於自己，無怨無悔。拍攝當日雖然遇着黃色暴雨，但係Dicky仔仍然着住自己中意嘅衣服喺街上面行，冇理會途人嘅目光。Dicky仔仲話魚蛋好好味啊！有冇試過俾人騷擾啊？即係有時有啲麻甩佬走嚟搣下我屁股啊，又或者有人好大聲用粗口鬧我咯，咁我都當冇事發生，因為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喜歡呢一種嘅衣着係我自己嘅自由咯，佢哋唔會明白我當中嘅樂趣咯。佢哋唔會明白嘅。其實咧，到目前為止咧，香港咧都有好多人係易服癖嘅。咁咧，其實易服癖咧都係同都市嘅壓力有好大嘅關係㗎。咁咧，其實喺香港咧，究竟有幾多潛在嘅易服癖嘅人咧？咁啊，我都唔知啦嚇，當然。咁啊，但係咧，如果佢哋真係冇得宣泄嘅話，咁啊，究竟會點呢？天生放浪難自控，今日何去又何從？其實你個仔着成咁，你有冇啲咩特別嘅感覺咁？即係話咧，我就明就唔明佢噶啦，即係你仔大仔世界嘛，始終都不過年青人咧就闖出自己嘅新天地咁，你都要接受佢噶啦，係咪先？咁其實你屋企人都叫對你幾好啊？都算係㗎，媽媽同仔仔都好支持我嘅。我冇咁嘅阿媽啊！嗱，佢話有我咁嘅阿媽啦。但係，咦？突然間又鬧你喎，佢哋。冇啊！你邊隻耳聽到佢鬧我啊？我哋好融洽㗎，係咪？前嗰幾年戒毒嘅時候，我就唔好再提以前啲嘢啦，阿媽，打牌啦！幾多年冇攞過錢翻嚟啊你？係個仔，係個仔攞翻嚟嘅，你攞咗幾多錢翻嚟啊？我媽咪好錫我。個仔讀書嗰陣時，你去咗邊度？讀大學嘅時候，你去咗邊度？你陳太嗰筆帳我都未同你計啊！嗰陣時你出去揾嗰時點？我哋兩母子點樣生活？你知唔知啊？嗰隻甩牙啦，換行齒啦，你知唔知？阿媽唔使講嘢。
即係我自己成日都覺得有把聲喺耳仔入邊咯，停唔到啊！即係成日細細聲，我耳仔邊講嘢好煩啊！咁我咪去政府部門啊、郵局啊同埋立法局門外遞信咯。我抗議過好多次噶啦，但係曾蔭權佢都唔理我咯，激死人啊！點解你會覺得即係成日有人想害你先？即係我自己有個經歷咧，就係我照咗尾搽嘅時候個口好臭喎。咁我一刷牙嘅時候咧，個口好大陣薄荷味，咁我就諗會唔會就係我瞓覺嘅時候，政府派啲特工喺我隻牙嗰度裝我偷聽器，而個偷聽器就有啲怪味發出嚟啊！你哋細聲啲講嘢，我驚政府嗰啲人呢知你訪問緊我，拉埋你哋啊！一向醉心藝術工作嘅 Dicky 仔，曾經都係電影投資者。喺佢收拾菲林嘅途中，一幕一幕嘅往事，又再次喺 Dicky 仔嘅腦裏面重新泛起一點點嘅漣漪。何去何從，又何來？何處令你惹塵埃？喺我哋攝製隊安排之下，Dicky 仔終於有機會見到姐姐。你依家心情點樣樣啊？即係都梗係好開心啦，因為咧冇諗過咁耐冇見嘅姐姐會再次有機會重逢，我真係好開心啊！咁啊，你琴晚瞓唔瞓得着啊？梗係瞓得着啦，仲使問嘅你？Dicky 仔終於見到佢嘅姐姐啦，就喺對面馬路。原來 Dicky 仔嘅姐姐好靚噶，只係一條馬路之隔啫，兩姊弟就可以重逢啦。姐姐姐姐，我愛你，洗頭要用歌麗美。Dicky 仔嘅姐姐急不及待衝過馬路，奔向 Dicky 仔嘅懷抱。喺呢個時候，最不幸嘅事情發生咗。當 Dicky 仔嘅姐姐衝向馬路嘅時候，竟然遇上上大人孔乙己，家中無一物，姐姐我愛你。兩姊弟最後一次嘅接觸，Dicky仔先發現呢個原來並唔係佢嘅姐姐謝中道，佢嘅姐姐係叫做劉英德嘅。Dicky仔唯有繼續佢嘅深夜狂奔。I love 電視，開門七件事，柴米油鹽又柴米。有節目實會預埋你。馬口太山莊，應該為你人頭應該接接接接接接，我的口不得我的口的我的口我的我的口，一個人知道我的Here we go, here we go.
密切留意，我係唔知自己叫咩名嘅，我就知你叫娜娜嘅咋。娜娜，娜娜，唔似你嘅，娜娜，係喐咗手腳先。娜娜，話笑啊，咁遠就過咗20幾年，計唔到條數。渾身是勁，使唔使咁厚啊？咁慘啊！導演過去試下嘛先。你會唔會睇？我諗今次拍嘢一半不值嚟嘅呢塊嘢度。其實我係個老豆嘅 BB， 我係個 BB 嘅老豆。你有冇去過馬會啊？啊！你開馬會啦？冇咁誇張，我做人形紙板咯。叫啲人唔好非法打波嗰啲。非法打波？係啊。會唔會賭波啊？唔係啊，因為香港有一群人咧，佢哋非法打波㗎。非法打波？係啦，喺馬會出邊咧有個人形紙板咧係咁樣樣嘅。哦。好似唔信咁嘅。唔信啦，係咪？開始比賽之前，我又再講個笑話俾大家聽。最近第二間就係聖米加納米葉國嘅波耶菠蘿蜜紀念中學。咁啊，食藥先。老公，食。圖片題，我哋睇下呢段片段先。圖片題，但係邊段嚟嘅？咁得意，咁係圖片定係片段啊，老公？如果有100張相，我哋係咁都著，咪邊有圖片？係咪？係咁諗住啲。I Love 電視時髦一派，I Love 電視晨曦創作派。